身邊的一個，無奈你追究刺激我，凡事也知道我幾多黑心的教唆，我亦捱得過。來煽風，來點火，就擊倒我麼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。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拱手讓愛。我怕可一不可再，難道你被愛到有害？我確信天真不會錯，威力會移山填海。旁沒也話我傻，喜歡受挫，寧願情力再傷。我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，無奈你追究刺激我，凡事也知道我幾多黑心的教唆，我亦捱得過。來煽風，來點火，就擊倒我麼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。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拱手讓愛。你們會唱嗎？我過來這裡好不好？我喺呢邊好唔好啊？我聽你哋聲先。哇，嗰邊咧 ，Hello， 同我一齊唱喎，大聲啲啊！係，你哋都係喎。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，無奈你追究刺激我，凡事也知道我幾多黑心的教唆，我亦捱得過。來煽風，來點火，就擊倒我麼？誰戀愛就多障礙，死性我不想改。如我沒有你的愛，我沒法活得來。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，難在我拱手讓愛。多謝 Annie 們咯。知邊聲邊度啊？哇！Hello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！我就覺得咧，今日你嚟到現場咧，我哋現場啲 fans 咧真係萬千笑咯！我感覺好似全場都好似女仔咁，嗰啲尖叫聲咧係誇張到我喺後台成個震咗一震㗎。冇辦法，因為佢哋都係後生仔女嚟嘅，係咪啊？大家都係20後係咪啊？肯定係啦。後面啲小朋友好嬲啊，話佢哋20後。喂，真係有啲好細個㗎，今日係啊問下啲人光棒，哇哇好似你哋咁細個已經追偶像啦喺度，不過呢個偶像係可以追嘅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我哋期待住咧，未來會有更加多時間咧，Kenny 嚟到佛山。係，我真係好中意佛山呢度。係啊，其實我哋佛山啲 fans 都好中意你㗎。真係，係咯，係咪啊？我都愛你哋。不得了，哇 ！Thank you。我唔應該，當你哋一個心。唔係我驚我走唔到啊！一陣我行近啲，再同佢哋一齊平個心。OK 啊，絕對冇問題啊，因為咧嗱，我知道其實 Kenny 都屋企有養狗狗啦。係曾經有係。係啊，不如我知道現場好多 fans 其實都對你嘅狗狗咧嘅動態，即係以前咧都會好了解。係。其實喺你嘅印象當中最深刻嘅一樣嘢咧，究竟養狗有啲咩令你咁心動或者係印象最深嘅咧？其實咧，我由細到大以為我唔中意小動物嘅，咁因為我覺得即係我怕煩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好多要照顧咁。咁開頭我就係覺得我唔好啦，但不過後尾我真係有機會去收養咗一隻狗嘅時候，我發覺佢哋其實係人間嘅天使嚟嘅，真係。咁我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發覺即係無論你當日你幾咁唔開心啊，又或者幾咁煩惱嘅時候，當你一返到屋企，
你就會見到佢撲埋嚟，好開心好開心嗰個樣，即係你突然間嗰個所有嘅煩惱都冇晒。同埋我之前嗰隻狗係比較大嘅，佢一撲過嚟咧，好似個拳手咁樣樣，即係企喺度真係高過你嘅。哇！係啊，一掌冚埋嚟嗰下。唔係一掌啊，係一拳，即係佢好似啲拳手咁樣就中你兩拳咁樣樣先咯。咁所以我真係覺得小動物係我哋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小天使。咁但係不過我亦都真係真心咁樣覺得，有收養小動物，有飼養小動物，有養大佢哋嘅各位寵物主人啦，佢哋其實亦都係一位天使嚟，因為佢哋俾咗一個好好嘅家佢哋啦，俾好嘅照顧佢哋啦。咁樣我覺得係福有攸歸，點樣變咗一個變咗歡樂